咁呢一個機咧就匹半，佢係5合1，冷氣啦、暖氣啦、專利嘅淨化啫，將嗰啲菌啦殺死啲菌啦、抽濕啦、風扇啦咁。咁佢個範圍就好廣啦，就大好多啦。大狗咧你就真係用大機好啊！我哋啲大狗啲毛幾鬼長啊！其實真係如果你個廚房好似我哋啲廚房咁大咧，你就可以，因為佢可以推來推去啊！你推去邊度都得嗱，成間房嗱，人哋個廳咁大個廳啦，一樣係 OK。粉絲想問咧，室外用得唔得啊？梗係得啦，我哋燒嘢食嘅，我呢頭燒嘢食咧，開住佢咧，唔使咁樣對住添啊，離遠就得啦。尤其是出邊燒嘢食咧，出邊冇冷氣啊嘛，你開着佢燒嗰個又舒服，坐出邊嗰啲又舒服。嗱，而家係較20度啦，哇！佢9.5度，哇！呢個後邊出風係咪比較熱啊？佢一個冷氣熱啲，就好似呢個廳咁啊，廳咪有窗簾嘅，佢就開少少嘅窗，就揾個窗簾蓋住佢，就駁咗條喉啊。好，咁咧其實咧佢個排氣喉咧，咁佢係準備埋俾你嘅啫，掹到好長嘅可以，好長啊可以，仲有得再長啊，佢大概米半到啦嗰個喉。你掹咗咧就可以擺喺窗側根嗰度，咁啊揾個窗簾布一拉一吸咧，咁佢又唔會走咗啲熱氣入嚟啊嘛。係咪一定要裝嗰個排氣喉？其實排氣喉唔係一定裝，譬如我擺個廁所門口，咁我咪唔使裝個排氣喉咯。咁水喉咧？如果水喉咧，譬如你我哋用抽濕咧，你個水喉咧就會好多水出啦。即係我有濕嘅衫啊，成日嗰日好濕咧，唔係啊，插咗佢。係啦，就塞個喉落去就 OK 啦。嚇！咁咧呢一個咧就係當你開冷氣嘅時候咧，你就塞翻住。塞翻住佢。係啦。咁呢個電費又係幾多咧？1.5好似係。1.5係啊。1.5。同埋呢有樣嘢最好咧係你。有樣嘢最好咧就係咧，而家佢新加咗咧嗰個WiFi 功能啊。你可以翻屋企之前開咗佢先嘅。咁呢度有一塊嘢嘅。係啦，佢有塊嘢俾埋你嘅，但係你要自己裝落去。如果唔係嗰啲貓毛、狗毛咧，就會阻住佢啊。咁你就攞咗佢出嚟，咁上下咧就攞出嚟洗。有粉絲係特別要求，你屋企好多貓啦。咁我哋而家係有得再配埋嘅。咁你可以落單嘅時候，即係都 WhatsApp 埋先。講埋，我要多幾塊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要另外配嘅，就100蚊一塊咯。大嘅係 B1， 3099啫。係啦，大啲係 B1。送貨嗎？送，連埋送貨，有樓梯嘅佢都送，係免費送貨，送埋個風扇。咁但係阿媽，你覺得呢個係咪好重？係咪真係要2個人搬啊？要，起碼2個人搬。咁但係你喺屋企你就咁好似我咁推就得啦。人哋會送埋上嚟，你就算唐樓啊，成日佢都會送埋嚟，包埋。